揮。所以以前好耐之前，我曾經都諗過有家訪咧。家訪我已經唔好，因為家訪譬如我住嗰間屋係我住嗰個屋契話唔俾㗎嘛，咁你一講屋契，我已經唔使養啦，我屋契唔得住。嗱，屋企就有啲嘢，但係家訪一定要咯。係啊，因為世界我俾㗎嘛，飛飯錢，我飛咗兩貓冇嘅，我又中意我大我啊！唔係因為貓咧，我驚屋企太嘢嘅，就我捅冧晒，我都唔知殺咗佢好定唔殺咗。睇殺咗佢啦！所以唔係佢搞唔清㗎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嘅私人手係忍唔住㗎嘛。啲貓唔係寵物嚟嘅，啲貓係同屋主嚟。唔係佢係主人啊，梗係主人。係啊，你係打屎官咯。係咪主人？好串嘅同屋主啊！我記得以前年幾兩年前咧，話咩有個動物走私嘅，跟住話啲運即係動物㗎嘛。我最記得嘅張相係明明一個人有3隻龜，其實你已經好慘喎，但係佢死人樣咧都好乸串咁樣。冇咩係冇咩係啊！我已經夠慘啦，點啊？我隻骨係咧有隻深4歲啦，佢喺好深不地就嘔啦。跟住我第一粒嘔埋，第二隻就3次都係嘔啦。咁但係咧，我知啊。佢教啲僆仔咧，佢喺門口講唔俾入房啦。我唔係我咩，佢都坐咗咯。即係呢個唔係。係啊，你一次電話咧，我以前咧就唔係我哋呢樣嘅，我阿嫲。慣咗位，咁有幾隻咧就變咗自家貓，咁但係咧，係啦，但係咧，佢就因為佢就